我一定要喺香港揾個醫生嘅，因為我都係比較 concern，就係好多人都 suggest 我喺深圳啦、大陸喺韓國啦出名啦啩去做嘅。咁但係我始終個問題就係、我而家唔係淨係有冇信心做嗰一刻，佢哋做得好唔好？但係要復原嘅話，係人都知㗎啦，起碼都要3幾個星期啦，兼且你要去到冇問題、完全自然嘅話，都起碼要1-2個月。咁喺呢段期間裏邊，如果我發生任何嘅問題，包括哎呀我有心血喎，哎呀我有啲紅腫喎，哎呀我有啲紅喎，哎呀我又點解又咁耐都仲瘀咧？咁呢啲問題我問邊個好咧？咁所以我係絕對支持咧，我係喺香港度揾翻一個正式註冊嘅室去做。咁起碼我有啲咩問題，我可以即刻問到我個醫生，我醫生係俾到好好嘅建議。咁你喺外國嘅話，你真係翻唔到轉頭去問佢哋，比較危險添，而且咁所以我雖然你話係同外國深圳嗰啲價錢嚟比，係貴一啲啲，但係我起碼唔使俾住宿費啦，各樣嘢同埋我放心係好緊要嘅。同埋我絕對相信香港個西醫註冊啊醫療制度咧，咁嗰個醫生咧係需要有乜嘢資格先會攞到一個西醫嘅手術資格。但係如果你去到外國，去到深圳，去到韓國嘅話，人哋當地究竟點樣攞到呢個資格？究竟嗰個係唔係外科手術醫生？其實你冇得 check 嘅，亦都好難 check 啦，或者係可以講到。所以我呢個就係我點解一定要喺香港揾一個西醫去做。